啊，先至。哇！你啲氣勢都勁啊！第二場開始。好。喂，俾你，你隻嚟啊！你等我嗌我。係啊，等你。揀下。等我嗌下先。好。20啊？21。冇錯啊。有水有冇啊41。有冇啊41。你唔驚我跌過咧51。凍咗突然間。好，頂住。轉下人先，轉下人先。71。係咯，我都係咁嚟嘅。咁你係嗰啲咧？哇！清零點水，清零點水冇計冇計。81，好，止血止血。91。喂，唔係，你而家要諗下啲咧，武功激烈打法。咁樣啦，即係好似隻波。01。你諗下啲武功激烈嘅打法，因為追唔翻近次嘅體能。佢臨尾最後先起板，佢就輸波。1-1。最後仲要好低，我已經見到嗰就睇我先。好，止住止住。止住先。21。嚟，第波。係啊。好。31。係啊。31。31。係啊。係啊，都唔自己㗎，係啊。所以有時咧，你要打波，我打。係啊。23。唔可以前後咁打咯，係啊。唔得。33。打多啲長波。43。係啊。你做一開波係啊，即係你要諗下，拍你嗰條73。哎呀，哇，係啊，好尖啊！47。哇！你啊，下個俾你。57。少佢4-7班。打幾班好咗波。耶！追。67。係啊。哎呀 ！Yes。77。呀！87。我都覺得拍佢好啲喎。
爭啲97，幾多97。哎呀！但係嗱，點拍波咧就難打啦，因為前面係啊，淨係前面咁咪07。好，係啊017啫嘛。誒，你拍前網先啦。17。啱啊，車輪啱啊。